就係 TVB 33歲嘅生日嚇，咁啊全台上上下下咧都非常之興奮同埋好開心。冇錯啦，咁呢份喜悅咧一定要同我哋至愛嘅家庭觀眾一齊分享㗎。馬上開始我哋台慶密碼大獎賞。冇錯啦，咁啊玩法非常之簡單，只要大家留意咧全晚出現過嘅台慶密碼，然後喺節目最後一部分時間咧，我哋就會公佈解碼嘅方法。解到碼亦俾我哋抽中嘅2位觀眾朋友咧，係有機會得到總值28萬嘅免帳簽帳額同埋呢個獎品嘅。密碼點樣嚟咧？好簡單嘅啫，就由2隊成員咧鬥生鬥死咁喎嚇，咁啊佢哋鬥完之後咧，就馬上就出咗個 number 啦，嗰個就係密碼。係。咁啊而家首先咧請麻煩2隊咧發出代表，用1支火柴點蠟燭。33支蠟燭喺曬裏邊，睇你點到幾多支，贏嗰隊就係啦。咁為咗公平起見啦，我哋頭先咧已經抽籤，咁啊抽到咧張可怡啦，代表我哋女子組啊。我哋男子組抽到靚仔嘅張兆輝啦，梗係。有幾公平啊？咁有幾公平啫？抽籤好啦，唔都抽到你同我啊？準備好未兩位？嚟咯噃嚇，俾心機啊！熄咗就冇㗎啦嚇，辣親手就冇㗎啦嚇。係啊，嗱預備1、嗰邊先係2、3開始。冇所謂㗎，慢都冇所謂㗎嚇，成支火柴慢慢嚟嚇。冇所謂，冷氣位咪冷氣位，係一個冷氣吹2個蛋糕嘅啫。你有時唔使一定要用火柴，用你自己嘅電力去電著佢都得嘅。你有冇電力啊？冇乜電啊？慢慢嚟啊！嗱，熄就冇噶啦嚇，熄就冇噶啦嚇。喂，咦？阿飛幫曬手咁，我都要。唔係，仲有喎，仲有喎。嗱，熄咗咧。熄咗支火柴咧，就唔好可以攞隔離嗰支蠟燭點翻着，又唔計噶噃嚇。女子組贏。係啊，唔經唔覺俾人吹熄咗就唔計噶喎。輝仔，你快啲喎。冇乜生日經驗啊！喂，我哋呢邊先係封口好似。咁你過去擋住啲風啦。擋都緊要㗎啦，已經。嗱，我邊度阿肥個身形咁大，擋唔多風啊。講嘢唔好咁大聲喎，講嘢太大聲，吹熄咗就唔計噶噃。啊，好啦。好啦嚇，我熄咗啦，熄咗哎未喎？我驚佢手痛啊，陰公。佢覺得痛，佢會放手嘅。我哋有睇過精神啦。12、13啊，13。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啊！係我哋好，呢支仲我夠支14啦，但係我好意頭，我好意頭咪攞13咯，咁解啫。睇埋嗰對先啦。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。唔使點啦，你都好似唔得咁啦。未熄喎，但係未熄喎，啲火柴未熄喎。但係時間關係咧，12。好啦，唔得啦，時間關係咧已經唔得啦嚇。好啦，哇！你輸時間啫喎，真係。15啊，嚇15阿姐，唔關你事嗰隊。好啦，係咁決定啦。咁啊，今日嘅15啊，真係15啊，真係，哎呀，姐你好嘢，唉，真係。好啦，今日我哋馬上嚟準備衝先。聽下鄧之峰講講好冇？好，馬上交俾9鐘，好急啊，好急啊！ 15啊，係啊，交佢啦。唔該曬嚇 Lisa 姐，咁我哋開場嘅時候都講過啦，今晚我哋男女子組咧就要鬥嘅，啊，睇下邊個咧最後攞到總冠軍。冇錯，咁要鬥咧，咁我哋嘅評判團咧就非常之重要啦，佢哋嘅工作。咁揾邊個咁大嘅評判團出嚟咧？就喺呢度啦。身後邊啦，咁多位打個招呼先嚟，好嘛？佢哋犀利咯，佢哋全部咧參加咗我哋咧特別為今次台慶而設嘅我最值得紀念嘅11月19呢個巨獎遊戲，而入圍嘅33位幸運兒同埋佢哋家屬，全部咧都同 TVB 好有緣㗎。係啊，咁可能係同一日佢哋係又係生日啦，或者同一日結婚啊、生仔啊、拍拖啊、考車牌，總之咧11月19對佢哋嚟講咧係好特別嘅。冇錯啦，既然咁特別嘅日子咧，一定要賀賀佢嘅。咁所以呢33位朋友當中咧，我哋會抽出1位出嚟咧，佢會獨得10萬蚊嘅獎金同埋獎品嘅。喂，事不宜遲啊，不如即刻開始我哋呢個1119驚喜無限幸運星好唔好啊？好啦，嗱，大家拎起你手上支幸運星先嚇，大家拎起啦，準備我哋嗌3聲嚇。其中咧有一粒咧就有我哋33嘅台慶 logo 咧，咁咧邊個有咧就邊個中噶咯喎。好啦，準備咯喎，1、2、3，揭啦！邊位有啊？邊個有？邊個有？邊個有？即刻舉手，揭開佢，揭開佢，揭開佢。開咗未？嚇？邊個有小朋友啦？哎呀，呢個朋友恭喜曬你啊！恭喜曬，恭喜曬，恭喜曬！佢可以得到你嘅巨獎嘞喎嚇！恭喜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又睇翻一廠嗰邊啊，好熱鬧喎！我哋要交翻俾阿姐哋嗰邊，呢位朋友咧稍後都為我哋做評判㗎嚇。好，唔該曬阿姐。唔該。好啊，唔該曬。咁啊，呢度咧有一班 DJ 喺度，不過你哋未講嘢住啦，我哋少少嘢補充下，就係頭先個回合咧證實咧15支蠟燭先至係正確嘅，咁所以今晚嘅第一個台慶密碼咧就係15，即係15啦。好啦，你哋開聲啦。好啦，準備。FM 701同仁恭祝 TVB 生日快樂！喂，
你今日呢個咩身份啊，阿谷啊？你而家好似馬拉油王咁喎，啱啱仲係主持，但係而家見翻班同事咧就做翻住電台 DJ 先，因為 TVB 咁好日子咧就唔少得我哋嘅。好啦，接受你啦，做翻個同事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代表 FM 701咧，就代表全香港所有觀眾咧，就喂。你有冇咁犀利㗎？係咪作大啊？代表全香港？肥姐，我哋絕對冇作大嘅。咁我哋嘅 F 咧代表 female， 即係全港嘅女性啊嘛。而 male 咧就代表男性，全港嘅男性喎。係。FM 701咧，就由1歲到70歲嘅觀眾都咁中意睇 TVB 嘅節目嘅。咁啊，尤其係禮拜一到禮拜五幾點啊，蘭子？10:25嘅 FM 701，所以 FM 701。人人睇過都話 very good 嘅。呢班同事。好啦，咁啊，請你哋欣賞嘅以下落嚟嘅精彩嘅項目好嗎？